我哋不配啊！但你看我哋為配啊！你願意捨棄你嘅自己，你將你生命賜咗俾我，將我哋所有嘅罪都赦免。何等奇妙嘅救恩！我哋不能不發出感謝和讚美。願我哋早上高歌讚美主，感謝。我哋嘅心都係向着寶座，我哋將俾你獻上敬拜，落緊嘅喜樂啊！因着蒙福啊！我哋要述説你嘅榮耀，我哋讚美你，讚美唯有你真是配。今日主啊，我哋唱第一首詩歌，詩歌203首。今日主啊，早上咧再將我哋帶到擘餅聚會當中。呢首詩歌咧叫《有福的確據》啊，係一首好經典嘅詩歌。咁咧點解我哋咁肯定去唱、咁喜樂去唱呢？因為除咗聖經有話俾我哋聽啦，主耶穌為我哋所作嘅一切，並且咧今日你同我咧都係呢首詩歌嘅一部分。我哋咧自己能夠講出自己嘅見證。當我哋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讓我哋肯定啲，我哋喜樂啲嘅。我哋去想起主為我哋所作嘅一切，我哋咧將讚美同榮耀咧歸俾呢位主耶穌，好嘛？我哋再唱一次。生命重生。
基督屬我，基督屬我，遇上神榮耀，何等快樂！蒙寶血贖回，承受恩賜，由聖靈重生，作神後嗣。這是我見證，是我詩歌，讚美我救主，口唱心和。哈利路亞！是我詩歌，讚美我救主，終日歡樂。哈利路亞！心歸向主，完全甘甜。天上的景象顯在眼前，似乎有聲音從天而來，宣説主憐憫，細説主愛。等候主來，充滿主甘甜，心頭主。阿們。讚美你，係啊！我周圍口出心內讚美你，真係上個知恩知美嘅人，同你作見證，你真係我哋喜樂嘅詩歌，係啊！早上呢個係我哋嘅見證，有福嘅確據，基督屬我，呢個耶穌基督為我哋死了，為我哋活了，今天活在我哋嘅心裏，我哋要去讚美我哋嘅救主。已經基督屬我，我哋又屬基督啊！我哋已經有神嘅生命，等奇妙嘅救恩，因為我哋由聖靈重生啊！從今以後，我哋有神嘅家，將我哋帶到教會嘅裏面，與眾弟兄姊妹一同享受呢個奇妙嘅恩典，享受呢個豐富，我哋一同唱詩歌，一同心裏平靜安穩。你話要保守我哋，直到你嘅再來啊！呢個係我哋榮耀嘅盼望。我哋在地上係咪冇盼望嘅？係你嘅再來成為我哋嘅激勵，你嘅再來成為我哋嘅讚美。主，多謝你！早晨我哋口唱心和，一同嚟讚美主。係啊，主啊，這是我哋得救嘅故事啊！係我哋嘅詩歌。係啊！我哋一班蒙你寶血贖回來嘅人，真係承受你俾我哋一切嘅福氣同埋恩賜。咁係真係由聖靈重生，真係有作神嘅後嗣，係神嘅兒女。真係呢個完全係你白白嘅俾我哋嘅恩典啊！我哋要即係讚美我哋嘅救主，終日歡樂啊！再唱詩去讚美主，86首詩歌本86首。耶穌。
唱第4節啦。旁邊嘅弟兄姊妹咧，一同去心中讚美，靈裏咧敬拜我哋嘅主。主啊，我哋多謝你，多謝你為我哋所作嘅一切，你為住咧我哋嚟降卑受死，甚至咧為我哋嚟復活，今日咧成為我哋心裏面嗰位主。主啊，你值得你配得我哋教會嘅讚美。我哋讚美你係呢位榮耀嘅救主，更係我哋寶貴嘅救主。早上咧願意我哋聖徒咧心中讚美，我哋靈裏敬拜，願榮耀歸俾主我哋嘅神，將我哋敬拜讚美嚟歸俾你。都紀念呢一息間嘅擘餅同喝杯，你祝福呢個餅，祝福呢個杯，讓我哋咧即係喺面對呢個餅杯嘅時候，我哋再嚟思想你為我哋所作嘅，你再嚟更新咧我哋對你嘅愛，再嚟更新我哋對你嘅奉獻，將每一位嚟交俾你，祈禱奉靠你嘅名求。弟兄姊妹請坐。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啊！咁我哋再嚟到擘餅聚會嘅當中啦。咁主耶穌同我哋講咧，有個餅同杯去設立咗嘅。呢個餅咧係代表主嘅身體咧，係為我哋擘開，將生命嚟俾過我哋。杯咧係代表主立約嘅血，為我哋多人流出，使罪得赦。咁我哋今日喺度咧，我哋團體嘅去紀念主嘅愛啦，亦都咧盼望主嘅再來。而咧，我哋吃喝呢個餅杯之前咧，我哋先嚟鄭重去省察。當日咧，我哋有得罪神、得罪人嘅地方，我哋先嚟清理對付，然後吃喝呢個餅杯。當日咧，你係未信主、未受浸嘅，當呢個餅杯傳喺你面前嘅時候，你傳愛俾隔離就可以啦。咁我哋可以開始擘餅喝杯。我哋再唱一首詩歌，詩歌103首。我有牵挂。
姊妹，我哋能夠喺呢度擘餅喝杯，真係完全係神嘅憐憫、神嘅恩典，並係神嘅愛。所以我哋讓司琴再幫我哋繼續彈嘅時候，我哋個人安靜喺神面前，實在上讓主嘅愛再一次激勵我哋，讓我哋喺嚟緊嘅我哋嘅歲月，願意將我哋嘅餘生傾倒，向我哋嘅主嚟發出呢個感謝同讚美。我哋再唱4、5、6節，跟住多有讚美。我係一個皇帝間嘅女子，主啊，我個個能夠
待我哋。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我哋經常實在係軟弱，你嘅話語嚟提醒我哋，對我哋嘅信心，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嚟跟從你。感謝你，我哋真係有真係有千萬個心，都要一嘅幫助，都要全係你。主啊，面對你寫基我哋唯有你感恩，唯有你讚美。主我哋實在咧希奇你嘅揀選，知你為什麼恩待我哋人中嘅罪魁。主啊，我哋過犯這麼多，你竟然咧完全嚟赦免我哋。主啊，多謝你，你如此嚟救恩臨到我哋，神啊叫我哋咧裏邊咧實在嚟感恩讚美，將自己嚟奉獻俾你，主啊叫你得着滿足。主啊，所以感謝讚美你。詩歌21首。詩歌21首。我
從此始終唯有白恩啊，能夠感我命同我心，因為神愛我們啊，連你愛子都不論盡，榮耀歸俾你。係啊，榮耀歸俾你。雖然宇宙會改遷，但係你永遠都不改變。你用永遠嘅愛嚟愛我哋，你用慈愛嚟吸引我哋。我哋要懷着感恩嘅心，我哋感謝你呢個恩典，感謝你嘅大愛。哇！我哋都嚟愛你。但願榮耀，但讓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阿們。讚美你，係啊，但係我哋嘅神，亦係我哋嘅父啊！我哋能夠隨時反面到你嘅面前，向何等嘅恩典，何等嘅憐憫！你嘅憐憫係我哋詩歌，心所落落。但願榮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阿們，完全係父你嘅恩典。係啊，你不吝惜你嘅愛子，你將你愛子賜咗俾我哋，叫我哋罪得赦免，叫你可以與神和好。今天我哋係神嘅兒女，神嘅兒女，我哋應當歌頌讚美父神。阿們。係啊，真係父神啊！我哋感謝你，我哋讚美你，真係全係憐憫，全係恩典。即係我哋今日能夠真係成為神嘅兒女。係啊，我哋可以稱呼你為我哋嘅阿爸父。我哋實在感恩。但願榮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哈利路亞。但願榮耀，係啊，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實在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我哋一同站立起身，再唱第1、第4節。但願榮耀永遠歸神和羔羊。天上嘅父親，我實在感恩，多謝你喺創世之前喺基督耶穌裏揀選咗我哋，叫我哋能夠喺你面前成為聖潔，無有瑕疵。並且因着你嘅愛，你預備咗我哋兒子嘅身份，實在係榮耀無比。但願真係你能夠保守我哋嘅腳蹤，叫我哋今後能夠永穩固。叫我哋在世嘅時候，不屬世；叫我哋喺末了嘅時候，能夠緊守等候你愛子耶穌基督嘅回來，迎接我哋到榮耀裏。實在我哋感謝同讚美，禱告奉你愛子耶穌基督嘅名求。弟兄姊妹清楚。今日早上嘅擘餅聚會就停喺呢度。以下落嚟咧有報告，報告之先呢，有兩位咧弟兄姊妹咧參與我哋早上嘅擘餅聚會嚇，好感恩。第一位就係鐘達仁弟兄喺咪度 ？Hello， 感謝主。另外一位咧就普通話嘅，不過我講廣東話啦都係。鄧曉琳姊妹，歡迎你。
感謝主，榮耀歸神，實在開心啊！今日不單止真係又話鎖定嘅日子，並且我哋能夠同弟兄姊妹一同擘餅咧，實在係歡喜快樂。好，以下落嚟係教會嘅報告。好，第一項係主日集合嘅聚會，3月22號全教會集合喺尖沙咀聚會所，有擘餅同埋信息嘅聚會。請全體嘅弟兄姊妹咧彼此扶持，互相鼓勵啦，一同參加聚會，同心擘餅紀念主，並且係聆聽神嘅話。第一堂係上晝嘅9點鐘，第二堂係上晝嘅11點鐘，當中係有少年初班啦、兒童聚會同幼童看管，並且有普通話、英語嘅傳譯。第三堂係喺下午，留意係下午1點鐘，有普通話、英語同埋手語嘅傳譯。第二項係新春佈道會，喺2月嘅舉行嘅大專佈道會啦、分區新春佈道會同埋普通話福音佈道會，總共出席嘅人數係2880位，記名嘅係186位，而當中決志嘅係有91位，其中普通話福音佈道會咧出席都有97位，而記名嘅就18位，決志係有4位。我哋係感謝主啊！榮耀歸神，哈利路亞嚇！主聽教會禱告啊，不斷加添人數。請各位弟兄姊妹咧為福音嘅開展咧繼續守望禱告，因為我哋呢個嘅事工，呢個嘅爭戰係咩？永不止息嘅嚇，直到那日。感謝主。好，第三項係青壯侍奉更新營，係迦勒時代志，將於喺將於喺5月嘅1號、2號，週5同週6喺青協西貢戶外訓練營舉行。對象就係31歲去到45歲，已經受浸及加入侍奉崗位至少3年嘅弟兄姊妹，而家已經喺網上可以接受報名。好，跟住落嚟呢，就有啲短片播俾大家睇睇。過咗30歲嘅年紀，工作、家庭、服侍嘅擔子越嚟越重，但同時亦係容易覺得自己人生唔上唔落嘅一個時期。會唔會想停一停，唞下氣，生命再得着更新？咁我覺得係即係已經有呢個服侍嘅心啦，更加要有信心。咁信心咧係建基於對主嘅話啦。經常如此説，我就要咁樣去信，然之後去做。我覺得最開心嘅咧，就係好似翻去一個清晨咁樣，因為除咗有信息之外咧，仲可以同弟兄姊妹一齊有一個 workshop， 定準咗我25、26年嘅一啲嘅目標同埋計劃嘅，即係鼓勵弟兄姊妹一齊參加。青壯侍奉更新營將於5月1號到2號舉行。今年嘅主題迦勒年代志，將會從舊約時代嘅人物迦勒反思我哋人生當中不同嘅階段。營會中有詩歌敬拜、信息、工作坊、個人退休嘅時間，期待同大家一齊分別呢2日短短嘅時間，被神嘅話更新，重新得力。可能大家都聽得太快係咪？但最嬲尾就最緊要嗰幾個字啊，係咩？重新得力嚇，好緊要啊！我哋需要神嘅。好，繼續嘅報告。第4項，少年暑期活動。每年暑假教會為少年人安排各樣嘅營會同埋追求，盼望藉此咧建立少年人喺靈命上嘅長進。請家長同埋少年人呢，就踴躍咁樣參與呢個唔係踴躍參與報名表，並且少年人呢，即係踴躍預留時間參加。好，第5項就係屬靈書籍嘅推介。呢本書叫《只誇基督十架》。本書咧就闡述咧就係只誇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十字架呢句話嘅意思。弟兄姊妹們咧就可以用 WhatsApp 啦，或者去分區執事室咧就係登記訂閱，亦都可以去尖沙咀個書室咧係選購嘅。係啦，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到本區嘅報告。好，第一項就係禱告聚會。嚟緊本週二3月嘅10號為實體禱告聚會，晚上7點半係喺本區聚會所舉行。當晚禱告嘅重點就係為準受浸嘅兄姐嘅弟兄姊妹咧就禱告。請各位咧弟兄姊妹咧能夠分別時間一同出席
同心合意咁禱告。第二項就係受浸聚會，係喺3月14號，即係幾時啊？即係嚟緊嗰個禮拜六嚇。地點就係喺尖沙咀聚會所，係3點鐘開始。希望咧各位弟兄姊妹咧可以嘅話咧，分別時間咧嚟扶持啊，因為咧我哋呢次有幾多位啊？有成12位喎啊！新生命喎係嘛？弟兄姊妹喎嚇，經歷咗一段時間啊，當中有啲好艱難啊，有經歷咗神嘅好多嘅恩典，所以可以嘅話咧，大家咧能夠盡量出席嚟到扶持啊，讓真係大家一同咁嘅喜樂。好，第三項係春季成長班開課，3月15號下個嘅主日，為新一季嘅成長班咧就開課啦，因為受浸完啦，要開課啦。喺早上咧就9點45分喺房間3嚟到舉行。誠邀咧今期嘅受浸嘅弟兄姊妹咧，同埋過往5年內受浸但未完成呢個成長班嘅弟兄姊妹咧，一同參與，彼此勉勵，互相建立，喺神家中咧一同咁樣成長。第4項安息聚會，劉建東弟兄離世，係周以文個先生嘅。安息聚會咧定於喺3月20號週5晚8點鐘，地點就係世界殯儀館1樓恒基堂。希望咧大家可以嘅話咧，亦都出席扶持，安慰姊妹同埋家人，並且藉着個安息聚會咧，我哋能夠傳揚呢個福音。因為姊妹個姐夫都係呢一次亦都剛剛係決咗志並且又返到舞蹈班嘅所以我哋更加要可以嘅話扶持，去唔到唔緊要，我哋喺禱告中一來扶持，好嘛？我哋低頭有啲禱告。主啊，我哋感恩，實際上一週復一週，你俾我哋有擘餅，實在我哋真係心被恩感。多謝你，亦都俾我哋每一週能夠有你嘅話語，你嘅話就是靈，就是生命。你嘅話能夠讓我哋能夠生命有成長，並且喺真道上能夠站立得住，並且站立得穩。求主俾我哋真係嚟到嘅時候，唔係為咗一個移民，亦都唔係俾我哋遊魂，俾我哋有精神嘅，俾我哋有屬天而嚟嘅聰明智慧，並且有聆聽嘅耳朵。當我哋聽落去嘅時候，我哋都用信心嚟到調和，好叫我哋能夠每一個聚會我哋都投入嘅，因為我哋唔係外人，唔係一個局外人，我哋乃係即係家人，神家嘅一份子，所以俾我哋喺聚會當中真係嘅完全投入。所以求主嚟收去我哋遊蕩嘅心思，俾我哋專心嘅即係用盡我哋嘅心思去到聆聽，實在榮耀嚟歸俾你。禱告奉你得勝嘅名求，感謝主。我將以下神交俾弟兄。咁還預備所需嘅一切嘅資源啊，神係豐富嘅，感謝主。我哋準備咧開始早上嘅聚會啦。早上嘅聚會嘅題目咧係群體與擘餅。咁上一週弟兄姊妹我哋交通到咧，弟兄交通到嗰個主嘅筵席。主嘅筵席咧係呢個嘅一餅一杯啦，眾在咧呢個嘅合一。咁我哋呢個嘅上一週嘅交通咧，或者前幾週嘅交通咧，我哋都係喺個人方面咧，我哋講緊係點樣同主去回應主，亦都係咧我哋從自己出發咧，點樣去建立同聖徒之間嘅關係嘅。呢個前幾週嘅交通。咁早上嘅焦點咧，我哋稍為轉一轉啊，我哋係從一個群體嘅面向咧去到出發，去睇下擘餅聚會咧呢個嘅群體性，我哋點樣一同咧喺個群體裏面咧去回應啊。好，咁我哋先讀一處聖經。呢個咧係希伯來書嘅10章19節去到25節嘅。咁我哋姊妹一節，弟兄一節，就請姊妹先啦。是藉着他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的路，從幔子經過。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並我們心中天良的虧欠已經灑去，身體用清水洗淨了，
就當存着誠心和充足的信心來到神面前。又要彼此相顧，激發愛心，勉勵行善。早上嘅交通咧，主要都係圍繞住呢一個嘅段落啊。喺呢個段落咧，我哋睇到咧係有兩個嘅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係19至到21節。喺呢個部分咧就係提到咧我哋救恩嘅根基，係嘛？呢個根基咧就係耶穌基督啦。提到耶穌基督嘅兩方面啊，就係佢嘅血，係嘛？因着佢嘅血，我哋入到至聖所。呢個係舊約嘅圖畫。舊約就係羔羊嘅血。新約咧就係耶穌基督嘅血。另外咧就係關於主嘅身體。喺個身體咧就好似幔子一樣啊，幔子經過就係佢身體。咁呢個舊約嗰度咧，呢個幔子就裂開咗，係嘛？當主被釘十字架嘅時候，見到哇有一個至聖所個幔子咧裂開咗。咁主就係呢個嘅幔子，就係呢個身體裂開咗，為我哋咧打通咗咧入去至聖所呢條嘅道路。呢個就係第一方面。咁所以佢係一個嘅背景嚟嘅，係一個舊約背景舊約憲制嘅體系。但我哋亦都知道咧，舊約係影兒呢個影兒咧，去到幾時咧就會停止咧？就係去到耶穌基督成就救恩嚟到地上成就救恩，就開始咗新約基督咧先至係嗰個實體。咁所以咧，基督咧就係嗰個嘅祭物基督嘅血咧就係為我哋説出美言。基督嘅身體咧，為我哋打開咗呢條嘅道路。基督就係嗰個大祭司，長遠活着為我哋去祈求。舊約咧，羔羊嘅血咧，佢每年都要獻，次次都要獻個有效期咧係就係咁啦。但係咧，基督咧係點樣啊？長遠活着係嘛？神嘅兒子，所以佢嘅血咧係一次永遠嘅都有功效。咁所以新約咧就係嗰個真正嘅實體啦。呢個就係第一個段落，救恩啊，關於基督耶穌帶俾我哋嘅救恩。第二個段落咧就係點樣回應呢個救恩就係我哋每一個蒙恩得救嘅人咧，我哋一個群體同埋我哋每一個人點樣去回應22到25節呢個就係早上咧我哋第一個部分咧要交通嘅點求主去帶領我哋作一個簡單嘅禱告啊！多謝主俾我哋早上一同去聚集，俾我哋能夠從聖靈而嚟有呢個嘅智慧同啟示，明白你嘅話語，並且讓我哋不單明白，我哋更帶進我哋嘅實踐，帶進我哋嘅回應。求你去祝福教會，禱告奉主名求。早上呢係有3個嘅點啊。第一個呢就係擘餅聚會呢，我哋唔放棄。第二呢就係我哋嘅擘餅聚會呢，唔係我哋嘅選修課啊。第三呢係聚會中呢實踐聖靈嘅引導。好，下一版。擘餅聚會咧，我哋唔放棄。首先提到就係第22節去到25節咁呢條道路咧已經打開咗啦。剛才已經交通咗啦，係因為耶穌嘅血咧開了呢條又新又活嘅道路，呢個通向至聖所、通向會幕通向至聖所、通向約櫃施恩座嘅呢條道路已經打開咗。所以我哋有幾方面嘅實踐就係照着頭先所提到22節打後嘅。第一方面咧就係向上，我哋去到神面前咧呢條嘅道路既然打開咗咧，我哋就將我哋心中天良嘅虧欠咧灑去，存着誠心咧嚟到神嘅面前。嚟到神面前咧，英文係 draw near， 就係去到神嘅面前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每一次嚟到擘餅聚會嘅時候咧，我哋都要點啊？我哋都要開始我哋聚會嘅前奏。早上咧，我嘗試用一個嘅隱喻就係一個交響樂，一個音樂嘅隱喻。一個嘅音樂咧，通常我哋奏一段一個樂章乜嘢咧？通常咧前一段咧係一個前奏。前奏咧係部署同埋預備咩咧？預備聽眾嘅嗰個嘅焦點同埋心靈，同埋咧將呢個嘅曲譜嘅主題咧喺個前奏裏面咧做一個引子，
帶我哋咧入去一個嘅旅程啊，音樂旅程。咁啊，弟兄姊妹，我哋嚟到神面前咧，我哋其實我哋係幾多點為之準時咧？一個擘餅聚會啊，其實咧就係如果聚會 officially 即係喺我哋嘅網站啊，或者樓下，你見到樓下呢個聚會有個門牌噶嘛？呢個教會啊幾多點聚會開始咁啊？係咪幾多點譬如9點鐘開始，咁幾多點為之準時咧？如果我哋照住聖經俾我哋呢個嘅引導咧，我要 draw near 啊嘛，我哋嚟到神面前，我哋要有個前奏嘅話咧，就起碼咧要8點55分咧就為之準時啦，係啦，嚟到就大家一齊係嘛，大家一齊點啊？就開始前奏咯，係啦，我哋一齊禱告嚇，讓我哋嘅心啊，讓我哋嘅身體嚇，可能經過咗一個禮拜嘅生活咧，其實我哋嘅心裏面咧都有好多嘅糾纏啊、掙扎啊、壓力啊，或者可能嗰朝同老婆嗌交啊，係冇暗示嘅。不過係我哋嘅實際情況，好多時候就係唔係一定嗌交，我意思係唔係咁慘嘅，我哋夫婦之間係好美好嘅，係啦。咁啊，而係咧，可能我哋即係其實我哋係帶住好多嘅東西嚟到嘅。我意思係我哋一周嘅生活，所以我哋要對齊神嘅話咧，我哋要讓我哋嘅心咧被聖靈去引導。聖靈好肯去幫助我哋啦，但係我哋嘅心咧要打開。我哋都要行先得嘅，係嘛？咁所以我哋去神面前，我哋 draw near 去到神面前咧，係呢個咧係一個內心嘅咩啊？內心嘅排毒檢視下呢一週咧，我哋有冇因為忙碌，因為各種嘅東西咧而累積咗一個天良嘅虧欠可能對人可能一啲隱而未現嘅罪甚至可能一啲對自己嘅對自己嘅一個唔原諒或者對人嘅苦毒等等，有好多呢啲嘅虧欠，讓主嘅血咧去灑去係嘛，洗淨。咁作者咧用咗一個嘅圖畫咧，就係身體潔淨因為舊約嘅獻祭者咧，佢哋都係需要清洗嘅，係啦，去神面前咧係要即係要清潔嘅，清潔嘅。佢用呢個嘅隱喻。咁當然我哋今日嚟，我意思唔係話嚟到聚會之前，我哋就要大家要沐浴更衣咁。即係我唔係咁嘅意思，係嘛？實際都唔係咁嘅意思。意思咧就係我哋嘅重點唔係嗰個儀容，而係咧我哋帶住一個透明無偽嘅嗰種嘅心靈咧去敬拜，即係讓我哋嘅心咧向神咧係透明嘅，係敞開嘅，係咁樣嘅潔淨自己。咁所以第一方面咧，我哋嘅去主面前，我哋要準備咧係用赤誠嘅心咧靠住佢嘅寶血嚟到佢面前，好嘛？呢個第一點。第二咧就係頭先嗰度提到咧係堅守我哋所承認嘅指望，不致搖動。堅守 hold fast 呢個係一個嘅基礎，呢個根基。咁所以弟兄姊妹，聖經話俾我知道咧，我哋到神面前，我哋嚟參加擘餅，我哋嚟敬拜咧，唔係因為咧我哋嘅靈命好壞，唔係我哋個人嘅意志強弱，而係因為基於乜嘢啊？因為基於咧就係佢嘅信實，係嘛？也應許我哋係信實嘅。佢嘅信實就顯起咧佢嗰個救恩唔會收回，佢一發出一次永遠嘅就成就咗。凡願意嘅都能夠經歷，能夠得罪呢個福音嘅好處，呢個就係佢嘅信實咯。咁所以喺呢個多變變幻嘅世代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嘢咧喺度衝擊緊我哋嘅，真係好多嘅，每一日都好多常都有好多嘅衝擊。但係讓我哋嚟到神面前咧，我哋重新咧定好我哋嘅矛，穩固翻咧喺基督耶穌喺神嘅信實裏面。hold fast 企穩，將我哋從一切嘅焦慮、搖動、打擊裏面咧企翻穩喺佢嘅信實底下，唔好讓世界嘅聲音咧搖動基督喺我哋裏面嘅地位。重申一次咧，基督係得勝嘅，係對抗世界裏面嘅唯一嘅答案就係基督耶穌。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嘅實踐，我哋要堅忍堅守咧我哋所承認嗰個嘅指望第三咧就係呢個就係關於我哋嘅縱向啦，即係唔單止對神，唔單止我哋企穩向下，我哋嘅對外對旁邊嘅嗰段聖經提到我哋要彼此相顧激發愛心，勉勵行善激發咧
原本嘅意思咧係一個讓佢能夠鋒利啊嚇，即係咧佢本來已經鈍咗啦嚇，讓佢咧重新再鋒利。咁啊令我想起咧箴言27章17節咧嗰度佢話咧鐵磨鐵啊磨出刃來係嘛，朋友相感也是如此嚇。當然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間，我意思唔係話係我哋唔係話擦出咩火花啦，即係比劍啊嚇。即係我都有查過咧，其實兩把鈍嘅劍咧磨咧係唔會磨出好嘢嚟嘅，係會越磨越碎晒嘅。我哋要嚟到係讓聖靈去讓我哋使之鋒利，係嘛？要重新去激發我哋。嗱，當我哋聖靈喺你心裏邊，喺我心裏邊喺度有激發嘅時候咧，我哋就真係鐵磨鐵，真係能夠彼此咧去到激勵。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嚟到麥餅聚會咧，並唔係一個個人嘅修行啊，而係 consider one another 啊，即係我哋嘅彼此嘅激發啊。點解我哋要群體聚會咧？就係咁解。所以呢個嘅實踐咧，我想起一個，即係我哋其實每一次聚會之後咧，我哋第一堂同第二堂之間咧，隔咗幾耐？隔咗半個鐘頭啦，係嘛？咁啊，疫情中間咧，我哋隔得仲長嘅，其實隔咗45分鐘嘅足足。咁點解要隔咁耐咧？大家有冇思考過呢個問題？因為疫情就係因為要清潔要什麼大家有呢個咩罪咩相罪咩條例咁樣疏散咁樣。咁而家冇啦。咁點解我哋都要隔半個鐘？唔即刻10分鐘就開始咧？咁樣大家行動都好迅速噶嘛？我哋係咪散得快嚟得快係嘛？點解我哋要隔半個鐘頭咧？其實咧係俾我哋咧能夠有對話係啦。聚完會之後咧。唔好急住走，除咗你嘅洗手間之外，唔好急住，讓我哋咧散會之後咧，起碼咧有幾分鐘同弟兄姊妹之間咧有一啲所謂嘅靈性嘅對話嚇，即係不單寒暄講下瑣碎事，分享下咧神喺我哋生命裏面咧點點滴滴，彼此關心睇下咧弟兄姊妹嘅最近嘅狀況有冇啲乜嘢咧係關心下佢。睇下，今日可能好攰喎，甚至咧可能有時弟兄姊妹急住走咧，可能真係有啲事情嘅，關心下佢，係咪趕住返工啊？係咪點樣？係嘛？彼此去關心，彼此嘅接觸，呢個就係群體聚會咧，我哋嘅彼此激發，讓我哋嘅點燃咧，撻返着我哋裏面咧可能將要熄滅嘅火熱係嘛？所以弟兄姊妹彼此嘅激發彼此嘅相顧，激發愛心。呢個咧係一個聚會，我哋裏面咧有嘅面向向上嚟到神嘅面前，向下我哋喺個神嘅信實裏面咧堅守指望，對外對旁邊嘅我哋彼此嘅相顧聖徒咧，當我哋咁樣去做嘅時候，就好似呢段聖經講咧，係我哋對救恩嘅一個回應一個響應，三重嘅響應。第二點啦，就係麥餅聚會咧，唔係一個選修科，而係咧末世裏面咧要作出嘅選擇。嗰度提到啦，不可停止聚會，係嘛？你們不可停止聚會。咁睇過幾個譯本咧，其實佢仲有一個，佢中間有啲嘅細節嘅。佢話呂振中咧就係不可成偽離棄我們的聚會，係嘛 ？NASB 咧就係 not forsaking our own assembling together。和合本就係你們不可停止聚會。你有冇留意到咧？係嗰個比較貼近原本意思嘅翻譯咧，多咗啲嘢嘅，係啦，即係我們係嘛？我們的唔好停止咧，我哋嘅聚會。意思咧係咩咧？意思咧就係呢個咧係一個專屬嘅約會我哋同神之間咧係有一個專屬嘅約會。若果我哋睇翻上下文即係我哋理解聖經都從上下文。呢個希伯來書19章，首先我哋第10章第19節係咪？我哋由嗰度開始讀起。19節之前係一路講咩咧？就係講基督耶穌咧點樣係成為舊約嗰個影兒嘅實體佢嗰個救恩嘅各種嘅細節1至到18節。咁去到19節，我哋首先睇到啦。19至21節咧就係提到主嘅血同埋主嘅身體。咁所以我哋即時咧，我哋就會聯想到主嘅血同主嘅身體。然後22節呢邊咧就話唔好停止聚會。所以呢個係乜嘢聚會咧？
嚇，呢個好直接嘅嚇一個刻意嘅，亦都係一個精準嘅睇法，就係呢個聚會咧，好有機會就係指住擘餅聚會嚇。呢個應該第一樣嘢，我哋可以想像聯想得到，按住上下文。基督已經一次永遠嘅係咪獻上自己，成就咗呢個救恩。咁所以呢個聚會咧就係指住領受餅杯，紀念主紀念佢嘅血同身體嘅呢個擘餅嘅聚集唔好停止咧呢個擘餅嘅聚集。呢個就係我哋嘅聚會。當然我哋知道嗰個背景咧就係當時候嘅希伯來聖徒咧，因着猶太教嘅逼迫啦，逼佢哋咧要翻舊約咁，所以咧要停止咧逼佢哋咧要離開佢哋原本嘅聚會。但係作者咧就同佢講，唔好停止我哋原本有嘅聚會，就係唔好停止呢個擘餅聚會。呢個係個背景啊，因着逼迫。咁啊，今日我哋未去到咁嘅地步，但係我哋要排乜嘢咧？要排列我哋嘅優先次序排好我哋嘅次序聚會咧唔係一個隨便輕鬆嘅活動特別呢個擘餅聚會呢個係我哋嘅聚會，同主約會嘅聚會所以意味住乜嘢咧？我哋要有準備我哋咧要預備好心情甚至有一啲非緊急嘅社交咧，我哋將佢咧，我哋唔使將佢 cancel， 但我哋將佢咧排翻去後邊一啲，係咪排好我哋嘅優同埋先將呢個餅杯嘅時間咧擺喺我哋主日行程表嘅第一順位唔係有空先至去參與嘅一個 optional lesson， 而係一個 compulsory， 係一個必須有嘅最優先嘅嗰個嘅選擇。咁所以求主去幫助我哋可能我哋會覺得其實每個禮拜都有聚會咧我哋有時咧我哋都會唔覺意或者將佢嘅將佢嘅重要性咧同其他嘢咧可能等排咗啦但係呢節聖經提醒我哋咧去到末世嘅時候咧，我哋更加要排好我哋嘅優先，唔好離棄咧我哋嘅聚會第二咧就係唔好讓不去聚會咧變成一種習慣。佢話咧好像那些停止慣了嘅人我哋要識破咧我哋有一個慣性嘅陷阱首先提到咧就係嗰個背景咧就係因着嗰個逼迫。其實你如果睇埋下文咧，其實佢哋嗰個逼迫係好嚴重嘅，甚至係失去咗家業等等等等，係一個好厲害嘅推力阻力咧，讓佢哋要嚟聚會嘅話都要付相當大嘅代價。我知道其實到今時今日21世紀都有好多地方嘅聚會咧，都係弟兄姊妹都係付好大嘅代價。但係點解付咁大嘅代價都仍然聖經吩咐我哋都仍然要聚集咧？唔好讓不去咧成為一種嘅陷阱或者習慣咧。因為呢個聚集咧係神嘅救恩，我哋嘅回應除非我哋冇得罪救恩，咁我哋就不用回應。既然我哋得罪咗救恩嘅話咧，我哋真係要學習點樣去將佢擺優先嘅地位，去到回應佢。有時咧有好多嘅可能係壓力人生需要甚至你內心嘅需要咧，都會讓我哋對即係我唔係每一個禮拜都咁大掙扎嘅，但係一年裏面咧總有一啲時間咧係會有掙扎嘅但係當我哋有掙扎嘅時候，可能我哋內心咧正在有啲需要咧未滿足可能我哋嗰週好疲累或者咧係有好多嘅原因需要做抉擇喺呢個時候咧，當我哋攰到不行或者咧我哋真係感到困惑軟弱嘅時候咧，弟兄姊妹，或者正另一面就係你最枯乾嘅時候，就係你最需要肢體嘅時候。因為呢個聚集咧係彼此激發，係咪彼此相顧，互相激發愛心，勉勵行善。我哋係有彼此嘅或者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加添心力嘅時候讓我哋咧可能嚟到咧真係冇辦法好釋放好開聲，但係讓我哋安靜嘅就坐喺主嘅面前啦坐喺聖徒嘅中間讓神咧去幫助我哋佢話咧唔好停止聚會，都要彼此勸勉。既知道原文咧係看見和合本，既看見嗰個日子臨近咧，就更當如此。當我哋提到那日子，呢度就係提到基督嘅再臨啦。提到基督嘅再臨咧，我哋心裏面會有啲清單嘅，係嘛？主再嚟之前咧，嗰個清單就係咩啊？
聖殿要重建啦，但係罪人要出嚟啦，等等啦，係咪一個清單所以咧排到最尾咧跟住福音要傳遍天下即係等等咁主就翻嚟啦咁樣我哋會心裏面個清單即刻出嚟但係呢度提醒我哋咧，你睇到嗰個末世嘅清單，更要睇到咧就係嗰個日子嘅臨近最近發生嘅嘢咧，弟兄姊妹喺中東呢個戰爭嘅開始呢個係一個開始嘅陸續有嚟。我哋就知道其實聖經係一步一步應驗緊嘅點樣去應驗呢？呢個讓解經家咧可以解釋，等我哋參考。但係我哋係需要有一個感受，需要有一個體見，就係嗰個日子咧臨近啦。既然嗰個日子臨近嘅話咧，我哋就更多咧。去到擘餅，去到紀念主，同埋去到同聖徒一同咧，去到連結彼此去激勵。我哋睇到個環境咧，可能變得越嚟越壞，但係我哋更加要睇到喺個餅杯裏面所講嘅就係佢嘅信實仍然係堅定不移，佢仍然係坐著為王佢並冇更改，亦都冇軟弱。基督耶穌咧繼續係喺我哋中間，喺我哋嘅元首地位裏面咧繼續帶領我哋。咁所以我哋唔好停止聚會。呢個係我哋末世裏面咧需要做出嘅一個嘅選擇，求主咧去幫助我哋。咁既然係咁咧，我哋嚟到聚會裏面咧，應該點樣去進行我哋呢個群體嘅聚會咧？借用呢個嘅交響樂我哋咧唔做觀眾要做樂手。你喺個交響樂裏面咧，我朝早我都嘗試揾過啲片但係太複雜啦，嗰啲交響樂一播出嚟咧，啲鏡頭飛嚟飛去咧，好難 get 到佢做緊乜嘢。但係我哋起碼我哋有個領會咧，就係呢個交響樂裏面咧係有3個嘅角色嘅，即係一個交響樂裏面第一咧就係有個指揮啦，係嘛？佢呈現一個半弧形去坐去演奏噶嘛，係咪？個指揮就企喺一個半圓嘅呢個嘅中心點跟住咧就呢個嘅有成個嘅團隊啦，係嘛？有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低音大提琴㗎，咩長笛、單簧管、雙簧管敲擊樂咩鋼片琴、咩木片琴即係乜嘢都有嘅，有喇叭、有小號、大號、咩伸縮號總之乜嘢都有齊晒啦由呢個音域，由呢個最低音嘅去最高音嘅，所有樂器都齊晒啦有長音、有短音、有節奏、有冇節奏嘅，乜都齊晒。呢個就係成個嘅係嘛管弦樂咁係所有嘅樂手所有嘅樂手咧都要跟住咧嗰個嘅指揮去進行嘅咩叫跟住個指揮咧？意思咧就係如果嗰個小提琴拉緊一個 key， 即係佢 C major 咁，佢拉緊一個調嘅，你唔會話個管樂就吹一個 A flat， 跟住自己就吹另一個調，係咪？如果係咁嘅話咧，就唔和諧啦。又唔會咧係個指揮指一個嘅拍子大家淨係跟自己中意嘅拍子我覺得今日心情好啲，我唱快啲，我拉快啲。我今日心情慢慢，我就拉慢啲，就唔會嘅，係嘛？同一個節奏。同一個調，仲有咩仲有咧就係你跟住份譜去咧係有出場嘅時間噶嘛。有啲時候咧係 full band 嘅，即係所有樂器一齊拉嘅。有時咧係淨係嗰個嘅長笛喺度吹其他咧就喺度伴襯托住，係咪？有出場嘅時間有佢嘅講究，有休止符嘅，有時會停一停嘅，係嘛？所有嘅樂章嘅進行都係跟住嗰個指揮去進行嘅。而喺呢個嘅樂隊裏面咧，仲有一個角色嘅。仲有一個角色叫做首席小提琴。大家如果有聽過管弦樂，你就知道咧，就係嗰個開始樂章之前會有一個拉小提琴嘅人就起身咧，就喺度拉個音㗎嘛，得咁樣，就係一個拉小提琴嘅人。跟住其他嗰啲弦樂咩什麼咧，就一齊拉隊咁樣。佢喺度知唔知佢喺度做緊咩啊？係啦。試下音啦，咁樣特別嗰啲有絕對音準嗰啲咧，即係佢一拉就聽得出呢個係440 Hz 咁樣，就拉個 A 出嚟啦咁樣，哇！咁一聽就聽到。咁佢呢個嘅角色咧，佢唔係淨係 tune 音淨係 tune 音，你攞部機出嚟仲準啦。
係咪攞個電話出嚟就得啦？佢唔係淨係 tune 個嘅音啊，而係咧佢其實佢係作為一個指揮同埋樂手之間嘅一個橋梁嚟嘅。例如嗰個樂章究竟嗰個呈現應該係點樣咧？其實呢個嘅首席咧，佢係會微調佢後邊嘅嗰隊人嘅，佢會用自己嘅拉法咧作為一個示範，去引導翻咧佢嘅團隊嘅。所以佢係一個指揮同樂手之間一個橋梁。咁我用呢個圖畫咧作為一個隱喻啊。聖靈咧就係我哋整個聚會嘅指揮，係嘛？佢會感動我哋嘅，佢會喺度流動嘅。我哋全體嘅聚會嘅弟兄姊妹咧，就好似一個嘅樂手，每人拉住一個，每人做緊扮演緊一個角色，拉緊個樂器，係嘛？弟兄低音啲，可能啲低音大提琴啊啲大號啊啲座咁啊，好似啲炮彈咁啊！姊妹咧由細啲啊，大家拉緊小提琴啊，或者高音啲啊，吹緊長笛啊，正緊係咪？每人咧係呢個團隊裡面嘅其中一個樂手。咁有一個首席嘅，首席咧可能就係領詩嗰個啊，即係可能就係出嚟點詩啊，或者咧比較敏鋭成件事係點樣進行。但係我哋無論係首席，無論樂手都好咧，我哋都係跟住聖靈嗰個嘅指揮嘅。而呢個指揮係點樣去進行咧？就係聖靈會感動我哋咧，去到選詩，去到讚美。感動我哋咧，要將嗰個嘅祭物啊，將嗰個音樂咧，對主嘅頌讚咧，去到發出。我哋每一個人咧都留意住聖靈嗰種嘅帶領。聖靈嘅帶領可能一開始我哋提到有人選咗一首關於主嘅降生。咁我哋嘅讚美就點啊？就圍繞住呢個降生，我哋去回應啦。聖靈有一步又推動睇到主嘅受死。我哋嘅讚美就流向呢個主嘅十字架，等等等等。咁所以聖靈咧係喺我哋中間弟兄姊妹，我哋係有一個流嘅，有一個 flow 喺度。我哋嘅責任，我哋嘅角色係點樣進行咧？就係敏鋭住聖靈咧嗰種嘅帶動嚇，敏鋭住咧聖靈點樣喺度嚟感動我哋。好多次咧，我自己都好多弟兄姊妹都有咁嘅經歷嘅，真係。有時你心裏面響起嗰首歌，或者嗰朝早響起嗰首歌咧，突然間有聖徒咧就你都會點咗嗰首歌，或者你點咗嗰首歌，其實嗰首歌就係另一個聖徒咧都有感覺。我哋今日就要選呢首歌。其實聖靈咧係好活潑嘅喺度進行緊佢嗰個嘅帶動嘅。咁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咧去敏鋭讓我哋去察覺，去到發現。咁你話有時嚟到我察覺唔到聖靈嗰個感動喎，我哋。咁點辦呢？咁嗰個感動咧係一齊感動啊嘛，係咪一齊進行？你話就算係我哋即係所謂多有服侍咧，我都唔一定每一次都係好有感動啊，唔係一定係咁樣。但係佢聖靈嘅帶領咧係喺群體裏面，喺群羊裏邊。如果我哋跟唔到牧人，或者我哋嗰日可能真係聽唔到嘅話，就跟住咩羊群嘅腳蹤啦，同弟兄姊妹一齊去咯。一齊去讚美。咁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咧每一次嚟到呢個嘅交響樂聖靈引導嘅交響樂咧，我哋都帶一件樂器，係啦，預備呢一個嘅經文。嗰週咧你好想去回應，預備定呢一個嘅感謝，或者一首嘅詩歌適當嘅時候，或者係合乎嗰個嘅流動咧，你就點出嚟啦，係嘛？就講出嚟。喺聚會裏面嘅讚美咧，除咗係祈禱同埋選詩咧，其實宣講宣讀經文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回應嚟嘅。我哋見到即係啟示錄呢班嘅天使天軍圍繞住寶座咧，佢嗰種嘅讚美咧，其實好多都係舊約嘅經文嚟，就係用翻神嘅話語咧去回應佢去奏出呢個屬靈嘅交響樂。第二咧就係同聲咧去到説阿門喺感謝嘅時候，我哋説阿門。咁唔知弟兄姊妹有冇？會唔會有時有個或者有初信嘅可能問你，喂，點解我哋每次讚美完咧就有人阿們阿們阿們咁樣？係咪為咗咧叫大家咧精神啲啊？係咪見佢好眼瞓就阿們咁啊？係咪咁樣咧？或者咧係一個禮貌嘅回應佢禱告完啦，阿們阿們係咪好禮貌咁樣咧？弟兄姊妹其實咧阿們咧唔係為咗禮貌 ，OK 係一個咩咧？靈裡面嘅確認係一個咧，你確認咧就係呢個都係你嘅讚美嚟嘅
係咪？佢對神嘅回應其實都係我確認都係我嘅回應嚟嘅，或者個措辭咧會唔同，但係呢個感受同埋嗰個面向咧係一致嘅，所以我哋先會説阿門。當我哋一齊，點解我哋要説阿門咧？就係我哋要回應咧係神嗰個嘅救恩，一齊回應嚇，一齊咧去説阿門，誠心所願啊！咁所以弟兄姊妹，聖靈咧禱告，即係禱告嘅時候咧，我哋唔一定每一次都有機會出聲，但係我哋每一次都可以回應咧，就係阿門，讓我哋咧做一個開口嘅祭司嚇，讓我哋嘅讚美咧係有拉小提琴咧，我哋去和應佢，我哋説阿門，我哋拉住個大提琴去伴住佢。有人吹緊長笛咧，我哋後邊打緊鼓，我哋説阿門和應佢，匯集咧成為一首讚美嘅詩章啊！最後咧就頭先有提過，就係接住聖靈咧傳俾你嘅波啊，順接住呢個波啊！我哋要銜接嚇。林前14章嗰度話咧，這卻怎麼樣咧？聚會嘅時候咧，各人或有詩歌，係啦，就係你或者有啊，或者冇嚇，但係或者有嚇。呢個嘅詩歌咧就係你可以去自由去選點嘅，但係嗰個選點咧係一個順接嚟嘅，即係一個配合住嗰個嘅流向。去到選嘅一啲嘅詩歌，即係如果一個讚美嘅流咧，係講緊主嘅受苦然後主嘅復活、主嘅得勝，你就順住呢個流咧去選一啲合適嘅詩歌。咩叫順住咧？就係當別人有選詩或者讚美嘅時候，我哋唔好硬性去切斷咧嗰個當下嘅讚美課題唔好切斷嗰個感動，而係順應住呢個感動咧，一步一步嘅去推進。讓呢個嘅讚美咧當然我哋唔係為咗有層次而層次啊，意思咧係我哋為咗咧能夠讓呢個讚美能夠一步一步嘅去到往前去到真係更深入嘅去捉緊咧聖靈俾我哋當天嘅感動所以由第一首詩歌去到最後一個禱告咧，都係一個連貫嘅祭物弟兄姊妹，呢個係好唔容易嘅的確係好唔容易嘅。有陣時點詩咧。即係你問我，其實我都會點錯詩歌，可能選完詩之後，大家越唱越沉嘅咧，點解？但係唔緊要因為咧聖靈嘅感動咧，有時係喺個配搭裡面嘅當我哋見到嗰個嘅聚會，好似我哋拉唔喐喎，即係等我哋唔使擔心或者心急，我哋繼續祈禱求聖靈，既然係神嘅同在喺我哋中間咧，主就會有佢嘅工作同帶領我退一萬步即係話一個好沉嘅聚會都好啦，主可能喺當中咧都可以光照一個人，除非呢度冇主嘅同在，有主嘅同在就有主嘅工作當然我哋唔係為我哋嘅責任去做推卸，但係我哋要相信咧，就係神係活潑嘅與我哋同在。聖靈咧有佢嘅感動所以弟兄姊妹講到呢度咧，就係我嘅重點就係我哋唔係做一個嘅靈性嘅觀眾，係做聖靈嘅樂手。我哋一同合奏呢一個頌讚嘅歌發出我哋嘅主動作出我哋嘅回應大聲細聲或者好微聲都係我哋對主嘅回應。因為主已經成就咗一個救恩啦，我哋每一個得着救恩嘅人咧，我哋都要回應第一個回應咧就係我哋嚟到神面前廿一節係咪？我哋 draw near 去到準備去到神面前。第二就係堅守我哋嘅承認嘅指望，我哋企穩喺佢嘅信實裏面。第三我哋相顧激發，不單顧自己而我哋嘅呢個嘅聚會擘餅嘅聚會咧，係因為主嘅再臨，我哋繼續去聚會。我哋繼續喺當中咧去感應敏感咧聖靈嗰個帶動好讓我哋嘅讚美咧唔單止係一個人嘅讚美，而係我哋一個群體一個嘅團體人，我哋一個嘅群體嘅祭物咧去獻俾神，讓神咧去得着稱讚早上時間未必好充足所以我哋冇辦法有太多技術嘅講究即係呢首詩歌究竟下一首應該點乜嘢咧？咁呢啲都係好靈活但係有盼望咧，將來我哋有更多嘅學習，好嘛？好，我哋同旁邊嘅弟兄姊妹有禱告
主啊，我哋感謝你，早上你嘅話語再一次提醒我哋嘅身份，我哋再唔係客旅，唔係外人，係神家嘅一份子。你已經真係成就救恩，你嘅寶血不單止洗淨我哋嘅罪，並且與我哋立咗新約，為我哋開咗一條又新又活嘅路，叫我哋能夠天天嚟到神嘅面前，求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所以俾我哋喺聚會當中，唔係真係一個好似觀眾啊，或者一啲嘅無關嘅事，乃係隨着聖靈嘅引領，我哋係投入嘅，我哋係感恩嘅，並且藉着聚會，我哋嘅班子與你嘅生命真係再一次連起，並且讓我哋同弟兄姊妹都連埋一線，彼此咁樣去勉勵、激發愛心，咁樣去末了嘅時候，我哋能夠繼續嚟往前。所以更加我哋要珍惜每一個聚會，因為你話不可停止聚會，好像那些停止慣咗嘅人嘅，都要真係彼此咁嘅勸勉，知道我哋可能都會軟弱，特別喺末了嘅時候，就應當如此行。主啊，幫助我哋，俾我哋更加喜樂咁樣參加每一個聚會，投入每一個聚會，能夠繼續讓我哋生命有成長。禱告奉你得勝嘅名求。